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第13屆雲中建築獎學金嘅得獎人李嘉蓉。咁呢個就係我1、2月嘅生活報告。咁我哋又一齊嚟睇下我呢個月有啲咩新嘅體驗啦。咁首先喺1月頭，我 host mom 就帶咗我去我哋屋企附近嘅一個藝術展覽。咁入邊都有好多好靚嘅唔同嘅古董或者收藏品啦。咁我都見到好多好靚嘅畫，我都影咗好多相，好開心。咁喺呢個月為數不多嘅活動中，令我感到非常之滿足嘅就係我有同其他 exchange student 一齊去咗滑雪啦。咁我好開心，我第2次滑雪就已經可以上到中級度，希望可以繼續努力，可以滑多啲雪。咁我呢個月仲幫我 host mom 鏟咗雪啦，咁我先發現其實都幾攰，但係我都同啲雪玩得幾開心，都係一個好新嘅體驗。咁終於嚟到呢個月令我最興奮嘅嘢啦，就係我同同學一齊去咗 Winter Formal。呢個就係我哋學校搞嘅一個舞會啦。咁喺嗰日，我喺同學屋企化完妝，之後同其他同學一齊食完嘢之後，我哋就揸車去咗嗰個會場。嗰日真係勁凍啦，又着住裙，仲係落緊雪，咁都係一個超級新嘅體驗。咁其實喺入邊，我哋都玩得好開心啦，都有一齊跳舞，咁仲影咗好多相添。咁都令我開始期待我嘅 prom dance。呢個就係上個星期六，我同學邀請我陪佢一齊去 Indiana University 去嗰個 campus 去參觀啦。咁我哋就行咗一轉校園，之後欣賞下啲風景，曬咗下太陽。之後我哋就一齊去食 Mexican food， 因為佢係墨西哥人。所以佢就帶咗我去嗰個餐廳，咁我都覺得好好味。咁我喺屋企都會整啲唔同嘅嘢食俾我 host mom 啦，例如咖喱雞、番茄炒蛋，我 host mom 最中意嘅嘢，同埋呢個就係上網揾嘅一個豬扒同埋蘑菇。咁我今日仲見到好靚嘅日落添。咁呢個就係我1至2月嘅生活報告咯。雖然呢2個月嘅活動少啲，得3分鐘，但係一啲令我非常之期待，例如嗰個舞會，就係一個人生難忘嘅體驗啦，所以我都好開心。咁我希望之後嗰幾個月可以多啲唔同嘅新活動，咁我就可以體驗多啲嘢，畢竟時間有限。咁呢個就係我嘅生活報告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